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咁啊，夏天嘅時候咧，特別係會飲多啲嘢㗎。咁啊，而我屋企嘅由細個到大個嘅朋友們咧，都成日同我喺度講話，點解飲水啊？飲水好淡啊，冇味啊，有冇其他嘢飲啊？咁樣咁啊，當然咧，我又唔係好想佢哋飲汽水啦，我都唔想自己飲汽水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今日就要同大家咧分享3款飲品。全家都啱飲嘅，我稱之佢哋為夏日合家飲。即係開始整啦！喺開始做之前咧，咁啊，依3款飲品咧都需要冰塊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屋企咧有冰塊嘅話咧，就 perfect 啦。未有嘅咧，快啲去整啲冰先。好嗱，咁啊，今日咧有3款飲品嘅，咁啊包括咧。俾小朋友嘅，我認為就有呢一個粉紅檸檬水 （Pink Lemonade）。第二個咧，俾太太女士們嘅就係洋甘菊青檸梳打。第3個咧，我覺得男士可能會中意飲啲，就係忌廉咖啡。即刻開始啦！好嗱，第一樣嘢我哋要做嘅咧，就係做嗰個洋甘菊糖水。洋甘菊糖水咧，我哋需要用到啲乜嘢咧？就係砂糖啦，同埋洋甘菊嘅。咁啊，依啲咧就係一啲洋甘菊嘅茶包啊，見到啊？嗱，咁呢啲洋甘菊茶包咧，其實咧就同菊花有啲唔同嘅喎。記住啊，洋甘菊咧就係 chamomile， 菊花咧就係 chrysanthemum。呢2個字咧。我細個嗰陣時練咗好耐先至讀得到啊！咁啊，但係英文咧就最容易分到啦。Chamomile 就係我哋今日要用嘅 Chrysanthemum 咧就係菊花。咁啊，洋甘菊咧個味道就輕強少少嘅，咁就啱我哋呢一個飲品啊嚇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啲砂糖倒咗落個鍋度先，跟住就加我哋嘅水啦。然後咧就將呢一個砂糖同水咧。煮溶咗佢就得啦，即係啲水咧微滾啊，叫做所謂嘅蝦眼水啦嚇。然後我哋咧就熄火，就放我哋嘅洋甘菊茶包落去浸啦。浸幾耐到咧？浸5至到8分鐘到，咁啊等佢出下味嘅嚇。OK，咁我哋而家做咗呢一個先。跟住我哋要做嘅咧就係 Pink Lemonade 嘅糖水啦。好，其中一個材料咧就係車厘子啦。車厘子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將佢洗乾淨啦，然後咧揾把刀喺中間界開一條，然後攞粒核出嚟，如此類推，一路咁整。你要整咁多？喂，我屋企有2件細路啊，梗係要整多啲啦。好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啦。跟住仲有另一款材料，不過呢個材料咧唔使搞咁多。Boom Frozen Strawberry 冰咩話？呢個叫做雪藏士多啤梨，就係呢2樣啦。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將佢哋煮啦。嗱，基本上咧，我哋呢一個洋甘菊青檸梳打啦，同埋呢一個粉紅檸檬水咧，都係咧靠一個糖漿去開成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個飲品咧，其實你做定晒好多糖漿，跟住你飲嗰陣時咧，你先畢落去，然後開咧就最 perfect 噶啦。令我諗起咧細個嗰陣時咧飲利賓納啊，哇！嗰啲利賓納咧濃縮1支噶嘛，咁然後咧你就倒少少，然後我自己咧就喺雪櫃攞啲冰水倒落去，哇！夏天嗰陣時飲咧最正嘅。我哋呢啲飲品咧都係同樣道理，不過咧我哋就可以自己控制嗰個糖嗰個份量。咁咧就會好少少啦，同埋又可以話俾啲屋企人聽，你哋可以喺雪櫃度自己攞嚟飲啦，咁樣其實咧係開心好多嘅。OK，嚟啦噃，繼續。嗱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嗰啲剝晒核嘅車厘子倒落去啦，跟住士多啤梨，然後砂糖，跟住水。然後就攞佢去煮啦，煮幾耐呢？因為咧，我哋呢一個冰鮮嘅士多啤梨咧，就係直接從冰格攞出嚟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呢一個中慢火去煮啊嚇。大概要煮幾耐咧？煮15分鐘嘅，又或者咧煮到咧佢變咗一個糖漿咁樣嘅質地，咁就 ready 㗎啦嚇。OK， 煮咗佢先。洋甘菊嗰個糖漿水咧，經已煮滾啦。我哋咧熄火，攞過嚟。滾啦啦咁樣嘅，然後將我哋嘅茶包擺喺度啦，冚晒個蓋，咁啊等佢焗啦，咁啊慢慢等佢焗到去
室溫，咁啊 perfect 㗎啦嚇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就由佢喺度焗啦，而嗰個士多啤梨車厘子糖水咧就慢慢喺度煮。咁啊，你又可以去唞下㗎啦而家。唉，我真係完全忘記咗啦。其實咧，我哋仲有嘢做㗎，唔好休息住。我就忘記咗咧整爸爸，即係我啊，想飲嗰個飲品。正如我哋爸爸咧喺屋企入邊嘅角色一樣，常常都係被遺忘嘅，隱形一樣啊。所以咧唔好介意啊，做翻啲嘢俾自己先。嗱，我哋咧首先要做咗個忌廉先啊。咁啊呢一度咧就有啲 whipping cream 啦，跟住咧少少糖嘅。我哋咧就將嗰啲糖咧倒落嗰個忌廉度啦，然後就揾個電嘅白蛋器攪攪佢。嗱，我哋咧唔係要將佢打到變一個真係硬咗嘅忌廉啊！我哋咧想將嗰個 cream 咧打到咧好似啲溶咗嘅雪糕一樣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喺個羹後面咁樣嘅黐實咗個羹，一打橫佢咧，佢可以咁樣唔跌落嚟嘅。咁咧就係我哋想要嗰個質地啦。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先 ，OK？ 跟住咧，我哋就等嗰個粉紅檸檬水嘅糖漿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去做噶啦。Pink lemonade 嘅糖漿咧經已煮好，我就要攤凍咗啦，已經。咁啊，我哋轉頭就會處理佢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搞咗嗰個 caramel 嘅糖漿先。好，正。好啦，我哋咧就揾咗個玻璃樽啦，然後咧就可以將佢咧倒落個玻璃樽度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糖漿啦，冚實佢，咁啊隨時咧就可以開嚟飲啦。剩翻嗰啲咧，我哋一陣就沖嚟自己飲下先。跟住，Pink lemonade 嘅糖漿啦，哇，好靚喎！好，呢個糖漿咧，我哋咧就要揾個筲機咧去隔一隔佢嘅。最好咧就係揾呢一個尖嘅筲機，叫做 Chinois。OK， 好啦，因為咧佢哋會隔得好啲嘅。用個孤寒刮咧輕輕撳一撳，唔好太大力。OK， 因為我哋唔想有啲渣咧落咗去嘅。好啦，咁你可能會話，啲車厘子同埋士多啤梨咁嘥啊，咁樣，梗係可以用嚟做其他嘢啦。你咧可以用呢個咧用嚟變成 jam 啊，果尖，咁啊變成可以搽麵包咯噃。又或者咧可以跟翻我呢一個懶人士多啤梨蛋糕嗰個食譜㗎，用嚟做個蛋糕都得㗎。OK， 千祈唔好抌呢個，超正嘅。好，又揾一個玻璃樽，孤寒刮埋呢啲先。呢個咧就係你嘅 Pink lemonade 嘅糖漿啦，筆呢一個嚟開就搞掂㗎啦噃。好啦，糖漿搞掂咗啦，我哋咧要切埋少少檸檬同埋青檸。好啦，切檸檬、青檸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呢度有個檸檬啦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切一半先，然後咧我哋就喺一半嗰度咧中間切一塊，整咗啲核之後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切一下，咁咧嗰個檸檬就係咁樣啦。純粹咧裝飾下嗰個 lemonade 嘅啫。跟住我哋切呢個青檸啦，一樣啦，又喺中間度切一塊啦。哇！切得咁醜樣嘅我，切第二邊先。哇！切得好醜樣啊！不過好彩呢一個咧，我哋就係放落嗰個飲品入邊嘅，我哋用嚟吉下嘅，真係㗎，真係㗎。好，搞掂晒啦喎！呢啲咁我哋咧抹一抹台，然後可以沖嘢飲啦。好，沖第一杯啊，梗係沖俾老婆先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攞咗一個杯，咁啊有冰咯噃。跟住放啲青檸，然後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又裝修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一陣聽到啲 beep 咁嘅聲咧，非常之 sorry 啊嚇，冇辦法，因為咧我等唔到佢完啊。繼續啦，好嗱，擺咗佢之後咧。我哋咧揾一個咁樣嘅靚筲機仔，然後我哋咧就將頭先剩低咗嘅青檸咧，擠咗啲汁落去個杯度，好啦 ，very nice。然後就倒我哋嘅洋甘菊糖漿，跟住就揾一罐梳打水啦，最容易買到嘅梳打水，攪一攪佢，咁就係第一杯啦。好，整第二個小朋友嘅粉紅檸檬水，揾翻頭先嗰個筲機啦。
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啲檸檬汁落去。好，嗱，你嗰啲檸檬汁咧，同埋頭先個青檸汁咧，你可以擠定嘅，咁啊放喺雪櫃度咧，咁啊到時你真係要溝嘅咧，就唔使好似我咁樣咧，哇，到時先整啦。當然，你就咁到時先整咧，新鮮好多啦。咁啊整定咧都冇乜所謂嘅嚇。OK， 好，咁而家撈咗啲檸檬汁落去啦，咁我哋咧就搞下我哋嘅糖漿先，糖漿多少少啦。OK， 好，然後咧我哋就加水咯噃，跟住擺翻塊檸檬喺側邊，ta da！小朋友嘅粉紅檸檬水又搞掂啦。當然最後先搞我嗰杯忌廉咖啡啦。我嗰杯咁啊，梗係最容易啦。咁啊有啲冰喺晒度啦，跟住咧就揾一罐咧你自己中意嘅現成黑咖啡倒落去，跟住頭先嗰個忌廉，哇，溶咗個雪糕一樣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冚咗佢啦。最後，boom，可可粉、朱古力粉，完成，合家飲啦喂！飲嘢，哇！飲邊杯好先咧？喂，整呢杯嚟試下先啦。洋甘菊青檸梳打，好好飲 ，very nice。有輕輕嘅洋甘菊味，正。跟住小朋友嘅粉紅梳打水，唔係粉紅檸檬水，好好飲，啱啊，唔使太甜嘅嚇。咁啊出邊嗰啲咧加好多糖嘅，我哋咧就有個色，唔使太甜。啲小朋友咧有啲味已經中意飲噶啦。所以話點解呢一個食譜咧係好啱屋企咧？因為我哋用嘅糖咧真係唔多，你自己控制嘅。好，跟住咧到爸爸呢一杯啦。哦，奶蓋啊，啱晒。黑咖啡冇糖啦，而嗰個忌廉咧係忌廉，但係咧嗰個糖咧都係你自己控制嘅，所以係 perfect。3款飲品我都覺得好啱一家大細咧，跟住嚟試下做下，一齊飲下開心下嘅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飲嘢。